我哋咧行深圳海岸城。海岸城喺邊度咧？嗱，海岸城咧，你係搭2號車、8號車、13號車轉車站嚟嘅。咁咧，你搭11號線咧，就喺後海嗰度落車，咁就可以去到海岸城噶啦。喺後海呢度，喺11號線。嗱，呢個就海岸城出口地圖啊！咁咧，你千祈唔好出錯咗啊！嗱，如果你咧出錯咗呢一度咧 ，JFHG 咧，你出到去咧就要行翻路面，咁過馬路過翻嚟嘅。所以你喺地下出閘嗰陣時咧，就已經揀好喺 D 出口。咁咧，你一上去就係海岸城啦。如果唔係你喺嗰邊上咧，都行翻過嚟都幾遠行。所以千祈唔好上錯，因為兩邊唔連接嘅。嗱，呢個就 J 出口啦。海德三道北側西面，咁咧呢度出去咧，過對面就係海岸城啦。呢度上嚟，呢度入嚟咧。就係海天科技廣場，咁我哋再上啦，因為嗰對面。好啦，而家上到地面啦喎。咁咧上到地面咧，頭先嗰個職員就係海濱司機酒店啊，嗰度啊，佢話見到啊。跟住咧，佢話咧喺呢度過馬路就係啦，係咪呢一個咧？好啊，揾一揾先。佢話過馬路就係，佢話海濱司機酒店啊嘛。嚟地面咧，我哋咧叫對面咧就海濱司機酒店，咁海濱司機酒店隔離就係海岸城啦。好啦，嗱，過嚟啦，海濱司機酒店咧，隔離咧成立咧都係海岸城嚟㗎，4嚿。咁咧睇到叫海岸集團㗎，你睇海岸集團。嗰度開始咧就係第一棟嘅海岸城啦。好啦，我哋卒之過咗嚟海岸城呢一邊啦。呢度係第一棟嚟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行下喺前邊咧，我上邊，因為咧佢喺平台行就會咧商店喺晒上邊嘅，就會好啲啦。呢度咧每一棟嘅商場咧，都會有電梯上去平台嘅。第一棟咧就上到嚟上邊啦。但係呢度嘢好平喎，食個麻婆豆腐飯都係18蚊啫喎。而且也太晚。其實咧，你返大陸咧都係食肆多嘅。呢度食牛肉火鍋，對面間養生館咧，醫館嗰啲，牛肉火鍋幾多錢？哇！好多明星嚟食過喎。你識邊個明星啊？我哋都有個鄭浩南啦、方力申啦、艾威啦，其他真係唔係好熟啊。好，睇下貴唔貴先。唔貴喎，有鍋底嘅，鍋底要另外收20蚊。牛肉32蚊一碟，係咯。有手打牛丸。
都唔係太貴。好啦，呢度裏面都太黑啦。嗱，我哋出翻去出邊，出邊咧就係、上邊一條平台啊，嚇、嗰個平台咧就連貫埋所有嘅商場嘅。咁咧，如果你慢慢行都有排行。好啊，出去睇下先。出咗去平台，你睇下好長㗎，好多嘢食咧，同埋好多嘢賣嘅呢度。咁你可以慢慢喺外面行，逐間行啦。嗱，呢又可以行到對面嘅喎。頭先係見到一間啦，海濱司機酒店啦，隔離呢度，所以係好容易揾嘅。其實而家度佢都好多屋起緊嘅，睇我前面有一間，哇！啲摩天大廈犀利，都有牛肉乾賣喎。保利美食城啊嘛，上次喺嗰度食呢個酸菜魚。上面保利美食城啊，其實咧保利美食城都唔係好多嘢食嘅，甚至可以食酸菜魚，但係呢啲嘢就好平咯。咁4個人都食咗300蚊。呢度啊，都味咧，我上次試過啦。咁咧我就唔係好推薦咯。呢間又叫做春江湖啦，唔知乜嘢名。啊，成都味道。呢間咧湖乾春川菜咧，佢話成都味道嘅，但係咧我就唔係好推薦啦，因為上次食過啦。咁咧，佢差唔多咧，全部辣椒嚟嘅。上次食咗呢個辣子雞咧，哇，成堆辣椒喎。咁咧，裡面咧就啲雞咧細粒到咧，咁細過嗰啲花生糖啊。同埋成盤辣椒，佢平就好平啊！就係出面啊，嗱呢個魚又係，裡面唔係好多魚嘅，係啲水煮魚。佢平就平啦，但係咧唔係好掂。呢度咧有間大魚鐵板燒啊，佢咧夜晚黑咧就排晒隊喺度等食嘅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試下先。間大魚自助餐唔係好啱啊，落嚟呢度睇下先。呢度間咩啊？雜肉食雜啊，鮮肉燕拌燕烤啊，乜鬼嘢嚟㗎 ？For meat lover， 真係食肉㗎，真係。睇下先。哦，我諗係火鍋嚟嘅，應該係火鍋同埋燒烤嘅，應該係咪？唔係喎，係燒烤喎。哦，咁似一啲韓式燒烤嘅，係咯，好似韓式燒烤咁喎。哇，啲炭咁嘅樣嘅。佢整塊鐵喺上邊，喺塊鐵上面燒啊！唔知啊，我諗呢個盤燒嘅，呢個冚住嘅啫。有個廷記胡椒豬肚雞，呢個其實全部未開嘅，因為咧而家先係4點半嘅啫，啲人未出嚟食飯嘅。呢間會乾淨啲喎，呢間。呢個胡椒豬肚雞唔錯喎，不過行下先睇下咩食先。呢間乜嘢嚟㗎？銅鍋鴨掌煲啊！哇！呢個賣鴨頭，嗰個賣飲品。呢
度賣檸檬茶。奶茶唔飲咯。呢間大排檔食牛雜啊，真係好平喎，29蚊個牛雜河喎，係咯。飲檸檬茶都好平，9個9喎。哇！呢個本來係賣眼鏡嘅喎，而家賣光牙喎。哇！呢個賣光牙都好多嘢賣，好靚添仲。呢一套套呢啲杯都好靚。刚才我问了我嫂子，她说那个箱子包没有拆开的，她只是说打开那个盖子看一下而已的，没有哇！啲本都好平啊，10蚊3個，10蚊2個，不過費事攞翻都幾係嘢，但係真係好平。那你赶紧通过啊！呢個玻璃都賣喎，玻璃器皿都靚，你係一點啫喱都好好。那我这里没有收到通知。呢度有間 mini show，mini show 喺香港都好似執咗啲，因為冇日本牌，香港人唔係好買。椒香城重慶老火鍋，哇！好辣啊，唔好搞。咦？呢度入邊尋寶喎，呢度好特賣，1蚊起，不過1蚊嘅衫啊，玩嘢咩？健康美甲，进来看一下，大模不想讲。四季椰子雞火鍋喎，幾多錢？218。同頭先差唔多。條巷都好多夾公仔箱。椒香城啊，哦，食重慶嘢唔掂啊，好辣。行到尾咧有條橋啊，呢個橋蓋對面咧係另外一邊嘅海岸城嚟㗎。这就是我选的，很旧，我跟你说，就2款，现在就上去了。呢個有條橋㗎，呢條橋咧就蓋對面，對面咧係另外一邊嘅海岸城。呢度係另外一邊嘅海岸城。呢條橋嗱，哇好大啊！幾特別啊！條橋個設計，其實呢唔係橋啊，呢係平台啊，平台嗰個頂啊，個頂個設計唔錯。这个是不是？嗱，過咗嚟呢邊嘅海岸城啦。呢邊好似旺啲喎，呢邊海岸城旺過嗰邊嘅海岸城，好多人喺邊。海邊頭先行冇咁多人。內雪都有喎。我哋有表演喎，唔知有咩表演呢？過去睇下先。
呢邊舊海岸城多嘢食喎，牛肉火鍋、龍間徑嘅湖南土菜、探魚烤肉、京直門係北京菜嘅涮羊肉啊、涮雞肉啊。好，上去睇下呢個探魚烤魚先。今日想食烤魚。係啦，呢個商場好似呢邊舊商場反而仲旺喎，仲旺過嗰邊新嗰邊冇咁旺。哇！呢度好多啲歌雅賣啊，啲瓷器啊。頭先已經成間鋪頭都係，呢度都係。探魚豆花節啊？咩嚟㗎？11月7號至12月23號喎。呢邊食牛蛙唔好玩啦啊！牛蛙就，呢間係咪真係同隔離一間一樣㗎喎？都係食烤魚喎，係嘛？同一間公司㗎。因為川味雙人套餐，哇！好鬼多嘢食喎呢個。食得晒，慢慢食啊！川味工作日翻嚟，唔係食烤魚咩？呢度咧舊嘅新海岸嘅嗰邊咧嘅最高嗰層啦，都好多嘢食喎。嗱，有百合里啦、牛肉火鍋，呢個都出名㗎，百合里牛肉火鍋。有呢個湖南土菜啦、龍間地，有京直門嘅烤鴨，其實都好多嘢食㗎。剛剛我哋食完個烤魚真係好食㗎，真係值得介紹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喺探魚食完烤魚啦，我哋出返嚟已經天黑咯噃，天黑，哇！人流好少啊，但係咧佢有一兩間咧係幾好生意嘅食肆，頭先喺探魚嗰度都滿座，但係行返出嚟咧人流都少啊，所以你喺香港唔死嘅真係。哇！好核突！哇！好痕啊！哇！密集恐懼症啊！呢個唔得啊！呢個 OK 啲呢個，唉，呢個清新啲。我真係密集恐懼症嗰個。哇！呢個都唔得喎，好似好多，好似阿咪白菌咁喎呢個。呢個心心啊，呢個心心細啲會好啲。哇！點解一日咁核突嘅？即係有密集恐懼症喎，整埋啲唔得啊！呢個唔得。誒，表演乜嘢喺度？跳。
火鍋啊，火鍋賣廣告啊！真係因為呢舊商場呢翻新嗰幾好噶，同埋呢好多嘢食嗰度行，都好多鋪頭食嘢嘅，同埋呢好新咯。但係唔知點解呢，仲係嗰啲珠寶店，周大福、周六福，或者周大福，咩周六福，係咪兩兄弟嚟嘅呢？嚇？誒個奈雪生活啊，就係嗰度睇書嗰度啊，我以為係成品嚟嘅添。呢個周大福仲有咩鋪頭呢？不過都係食嘢多㗎，你返大陸呢都係食嘢鋪頭多，啲人都一數一塊食嘢。買嘢呢就應該唔多啦。時裝表演喎，哇好懷舊啊！周六福、周大福又周新新，哇珠寶店咪周家天下喎，真係周街都係喎，仲係。哇！呢個咩牌子啊？真係未聽過喎。Lotus 呢個 Yago，呢邊都係買啲名牌嗰啲啊。我啲海外城，呢度應該有4層嘅。哇！大陸真係太多商場啦，點做生意啊？個競爭都幾犀利。同埋呢度全部都買啲名牌，而家仲有咁多人買名牌咩？呢啲全部衫啊、眼鏡啊、首飾啊嗰啲啦，都係我啲咁嘅商場啦。商場其實冇咩特別好行，天氣熱入嚟 hea 下差唔多。海外城都開壽司郎啊，無印良品。上面有 Starbucks， 有啲同香港差唔多。下邊 IC 咩啊？點讀啊？嗰個 ICO 啊，江南廚子，哇！Adidas 成日都咧整到個標誌咧好鬼大嘅，離遠都望到佢嘅 Adidas。真係靚爆！而家海岸城有間戲院喎，叫海岸影城，不過好乾淨啊！翻新完之後好舒服，同埋進駐咗咧好多新嘅牌子啊！啲全部都新開張嘅。佢有啲牌子未聽過嘅咧。係佢哋嘅 designer 嚟㗎，其實佢出咗好 designer 㗎，佢中國大陸都啊，都幾靚嘅有啲都，但係咧係有啲抄襲咁咯，抄襲人哋外國品牌咯。嗱，好似呢啲，呢個叫做咩啊 ？Rematch， 呢個咪抄襲Burberry 咯 ，Burberry 係差唔多咁嘅款。呢個咪抄襲 Burberry 咯 ，Burberry 係有咁嘅款啦。呢度有間海岸影城，海岸影城有咩戲睇咧？睇下先。戲外國片嚟嘅喎，《驚奇隊長2》啊！哦 ，Marvel。哇，都好大喎佢！哇，兩個老人家喺度打卡，掂啊！嗱，呢個咧，呢個又係新牌子。呢邊差唔多都係新開嘅，你見好多啲，好多花擺喺度咧，都未謝。
所以好多間係新開嘅呢邊，應該係裝修過之後再開。我最欣賞嘅就係啲花插得好靚。其實佢啲插花嗰個 design 咧都有啲創意㗎啦，已經進步咗㗎啦。佢唔錯啊，而家插花都。夜晚嘅海岸城就晒燈都幾靚㗎，同埋咧好熱鬧啊！夜晚黑好多人。睇嗱，邊好多人，旺過香港啦。香港夜晚一靜英英冇人嘅。哇，好靚喎！頭先行過嚟嗰度，海岸城夜晚亮塊燈好靚，好多人，同埋咧好多人表演嘅，好多表演走出嚟。贪图品牌服饰合同到期，最后几天不计成本，全场大甩卖，全场大甩卖。過去先。啊，夜晚就曬得好靚喎，就頭先未着燈㗎。鬼大呢個。係咯。同埋好多人啊！好，我入嚟呢個海岸城商圈，呢個商圈嚟㗎，類似台灣嗰啲咧，乜乜商圈、乜乜商圈嗰啲嚟嘅。初中的時候就有過一個，可能行返過去搭車啦。靠得關係都冇計嘅。
好啦，出翻嚟啦。进去要睡着，看把这种东西都有业绩。看一下特级上新全场5折，欢迎您试穿选购的回家看一下。那个什么，没有呀，我是为了试试。那一定是挺好的。对。哇！越夜越旺啊！海洋城越夜越旺啊，好多人啊，越嚟越多人啊！我也很有印象吗？哇！呢度嗰個深圳標誌幾清晰，不過最衰嗰個起屋嗰個吊臂咧阻住晒。哇！好多人出嚟宵夜。我哋咧海岸城咧就喺後海站嘅 D1 出口。D1 出口咧，你一出咧，嗰度就有條電梯㗎啦，過去有條電梯上去就係海岸城嚟㗎啦。如果出錯出口咧，就要喺地面過返嚟嘅。咁咧，你一上到去咧，見到呢一間 OK Mall 嚇。